早晨啊，各位！今日我哋睇呢個呢，係我喺三鄉目前嚟講睇過裝修裝得最靚嘅一套別墅。呢一片呢係成個三鄉最大嘅別墅區，佢覆蓋咗3、4個小區嘅。咁老細都喺呢個位置住嘅。我哋依家一齊落車去望望，可以睇到我哋身後啊，呢條就係小區外面嘅路啦。呢一邊係連排同埋獨棟嚟嘅，然之後呢一邊呢，南向呢邊呢就好多1/4嘅。咁呢啲馬路啊、停車啊都好方便嘅。佢雅居樂停車入嚟係唔收錢嘅。每一個業主呢，正常嚟講可以登記2到3部車。佢佔地有330平方，建築嘅話就係房產證係201嘅，但係佢實用面積呢，佢擴建咗之後就去到咗300個方。呢條路呢，可能對停車冇咁友好嘅，因為你睇下呢啲就比較窄啲，係咪先？呢個裝修得好靚啊！呢嚿琴日已經嚟睇過啦，我哋依家拍條片先。OK， 我哋睇下佢個外立面先，因為全部都已經硬底化㗎啦。雖然是下雨天，但是也抵擋住了。咁你睇下呢個門樓係大理石嚟嘅，同埋呢個位置。佢後花園喺呢個位置，後花園同埋前花園全部都已經硬底化咗㗎啦。呢個業主好識設計喎，裝修得特別好。呢邊有一條河，你睇下係咁樣嘅，一共係3層，咁有4間房、4個衞生間、3個客廳。我哋從前門入去睇下先，因為琴日下晝先開始放出嚟賣嘅，所以依家好多經紀喺度拍，可能陣間會影得好多人。我哋前院呢邊仲有少少空間，但係都冇乜用㗎啦。呢個空間都好細嘅。上邊又有擋雨棚啦，然之後做咗啲擴建啦。着翻個鞋頭先。OK， 我哋先從大門出發。呢個門聽講業主使咗幾萬蚊，質感係 OK 嘅。一入門嘅右手邊鞋櫃，啲收納櫃做得非常之多㗎啦。下邊仲有一層空嘅，平時着嗰啲、臨時着嗰啲鞋可以擺喺度。中空嘅餐廳。呢個位置之前係花園嚟嘅，而家擴建咗出嚟，咪做翻咗個茶室。呢個別墅好上鏡㗎。下沉式嘅客廳，100寸嘅電視。呢個位置咧係一個3匹嘅空調，然之後呢個位置嘅話，茶廳嘅話、茶室嘅話就2匹嘅。咁呢度飯廳都係2匹嘅。咁呢度1樓就齋廳嗰度都已經係有7匹嘅空調。然之後呢度係1樓個衞生間，呢度1樓一個房，呢個房咧就會細啲，因為可以作為長者房嚟使用。櫃已經做好晒㗎啦，呢個空調就會細啲，1.5匹嘅美的空調，全屋都係美的空調嚟嘅。OK， 可以嘅4門冰箱，方太嘅洗碗機，呢度方太嘅洗碗機、抽油煙機，呢啲都係我哋國內嘅品牌嚟嘅，呢啲品牌都算靚㗎啦。呢個廚房。OK， 我哋上2樓睇下。我哋上嚟2樓，第一間房右手邊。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加建咗啊。你2樓2個透房係非常之大嘅。衣帽間喺呢個位置。其實2樓2個衞生間都係有浴缸嘅，都可以作為主人房嚟使用。
窗簾都有嘅。咁佢房入邊咧就唔係好貴嘅，所以顯得呢間房特別簡潔。我哋繼續睇下2樓另外一間房，呢個可以作為主人房嚟使用。呢個位置嘅話應該係東南向，偏東多啲。因為我冇用嗰個指南針，所以我大概知道呢個朝向。走上咧就有太陽照過嚟，啱好紫氣東嚟。呢個就落地窗啦，呢邊有櫃。呢個主人房個櫃嘅話就會比較多啲。你睇下兩面櫃，呢邊仲有一面。呢個係1.8米嘅床嚟嘅。我哋再係睇翻嚟呢一邊，係咪啊？入邊仲有一個浴缸，乾濕分離。然之後出邊嗱，呢度做咗2個門，出邊玻璃門入邊咧就有一個防沙網。嗱，呢度仲有個陽台仔。3樓咧就有一個透房。呢個3樓嘅透房咧，其實擴建咗啲啲，但係唔多咯。呢個房都幾乾淨嘅，而且都做咗吊頂。一般好少房間會做吊頂嘅，因為空間感嘅話睇上去更加突出啲。呢一排都係貴，訂租個貴。3樓嘅廁所，呢度冇浴缸嘅，乾濕分離。呢個長啲，但係咧冇2樓咁大。呢度仲有個陽台仔。呢度做咗個陽光棚。我哋從3樓睇落去，花園位置。其實呢個同隔離啱好形成一個反差。呢邊係硬底化，然之後呢邊咧就做咗草坪嘅，即有2種風格俾你感受。OK， 我哋再睇翻另外一邊。呢邊咧同樣都做咗一個比較有細節嘅地方，就係佢呢度做個陽光棚擋住啲雨，然之後咧沿住邊邊漏落去，就唔會話滴落陽台嗰度。我哋去2樓嘅陽台睇下，感受一下後花園。呢主人房望出嚟呢個後花園。就係咁個感覺。主人房 ，OK， 我哋出去平台嗰度睇下。喺2樓主人房個平台可以睇得到側花園同埋後花園嘅感覺。OK， 我哋睇完啦，準備收工。呢間屋咧，依家佢業主放出嚟係568萬，以前呢個價啱啱夠買毛坯嘅啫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先別墅望過嚟呢個小區嘅環境。呢條河涌咧就係雅居樂呢一排別墅嘅特色嚟嘅。呢啲水係活水，半活水啦，一定期會清理嘅。從我哋啱先嘅鏡頭可以睇到啦，入邊嘅裝修嘅品質係 OK 嘅，而且佢啲細節做得非常之到位。業主咧同我哋講，佢裝咗138萬。然之後我睇咗2次，個感受就係佢啲細節裝得非常之到位。咁我哋對面呢邊咧都有即係毛坯嘅獨棟喺度賣嘅，成交價最近成交價係340幾萬，咁加埋佢呢個140，咁其實都接近差唔多500萬㗎啦。佢依家放價放568萬，其實唔會係話太貴嘅。咁其實俾到你，如果你買間毛坯嘅，然之後再用差唔多接近1年嘅時間嚟裝呢間屋，而且又要使咁多錢。你要自己裝啊，定係直接買現成嘅？所有嘅家私電器啊、床啊，乜都有晒㗎啦，拎包入住㗎啦。